好，各位早晨，歡迎大家嚟到我哋今日呢個嘅program talk 啦。咁我自我介紹先，咁我係嚟自應用物理系嘅蔡兆康博士。咁我係呢個 program 嘅 Deputy Program Leader 同埋修生主任。咁我會喺度同大家粗略咁講解一下咧，關於我哋呢個 Department offer 嘅呢個 program，Bachelor Physics with Secondary Major in AIDA or IE，OK Innovation and Entrepreneurship。OK，咁喺呢度嚟講嘅話咧，首先我哋可能有好多家長或者同學咧，唔係好理解關於我哋呢一科啦。其實我哋呢科咧係喺4年之前 revamp 咗嘅，即係重新再更改咗成個課程，咁以更加貼合而家呢個時代同埋之後社會個發展趨勢去再做過嘅。咁所以喺4年之前咧，嗰陣時 AI 未係咁流行啊，嗰陣時都咁我哋已經係開始咗呢一個嘅課程啦。咁首先講一講關於我哋嘅 department 啦，Applied Physics 應用物理學系。咁我哋喺我哋應用物理學系嚟講咧，其實我哋係做好多嘅研究咧，係根據係 AP 即係 Applied Physics 偏向做關於材料研究嘅一啲嘅實驗嘅 research 嘅。咁所以嚟講嘅話咧，好多嘅 ranking 嘅話，其實大家見到其實都係關於一啲 condensed matter 啊、condensed matter physics 啊，即係一啲嘅或者 material science 嘅 ranking 咧。咁大家見到其實我哋嘅 ranking 喺2025嘅時候咧，其實都係100之內嘅，喺我哋嘅 material science 相關，同埋亦都有關於我哋一啲嘅physical science 啦，喺Times 嘅 education 入邊啦。咁我哋關於material science 同 engineering 咧，我哋都係做得好好嘅。咁亦都有我哋好多嘅 members 咧，我哋嘅同事咧，佢哋係 world top 2% most cited scientists。簡單嚟講，可能唔同學或家長未必知係咪。簡單嚟講，我哋做咗研究我哋公佈咗我哋嘅成果出嚟之後，公佈咗係咪就係冇用咧？人哋去篩你嘅意思，即係話佢會去話俾人哋聽啊！我根據呢份 paper 去再做一啲 development。簡單嚟講，人哋覺得你嗰份研究係重要嘅，人哋先會話啊！我根據份研究嚟做啦。咁正正因為咁咧，我哋好多 即係成個 world top 2% 嘅話咧，即係話最頂尖2%，其實係好少嘅人。咁我哋喺個 department 入邊咧，有12位嘅同事係 world top 2% 喺2004嘅時候。OK，咁一啲其他關於我哋嘅 computing 嘅嘢啦。好啦，咁我哋亦都有啲因為我哋做一啲 science related 嘅研究啦，咁我哋都有好多唔同相關嘅一啲嘅 facility 啦。當然咧，有啲 facility 咧係俾我哋嘅 undergraduate 使用嘅，有啲咧係去到 postgraduate 嘅時候，或者去到佢哋 final year 做 capstone project 嘅時候先會使用嘅一啲嘅研究設施啦。OK，例如其中一個就係我哋大學嘅研究設施UMF 啦，關於做材料方面嘅研究同埋佢哋嘅生產嘅。好啦，咁再講一講而家大家，我估經歷咗之前Covid 到而家 Covid 嘅時候，相信大部分同學或者我哋自己都係可能工作上上堂都係 Zoom 或者 online 做嘅。咁其實大家去諗下嗰陣時點解可以做得到？其實我哋有一個良好嘅網絡系統。個網絡系統嘅其實主要就係因為一個嘅 network 嘅問題可以做得好好啦。其中一樣重點嘅就係一個好耐之前嘅研究光纖。咁好多同學可能唔知聽過光纖，光纖其實係物理嘅嘢嚟嘅，但係當然好多年之前啦，高錕教授中大知識嘅前校長高錕教授其中一位領導者啦。咁另外啦，之後我哋又有呢2年特別犀利嘅AI 啦、大數據啦、雲計算呢啲，都係而家呢10年或者未來呢段時間一個領頭嘅行業嚟嘅。咁工業4.0Internet of Things 聯網啊，咁都係啦。咁5G，咁 5G 而家我相信大部分人都用緊 5G 啊。當然而家研究就已經唔係 5G 啦，研究已經去到6.5啦已經。咁大家知道其實佢哋呢啲其實都係一啲 technology 或者 science related 嘅一啲嘅嘢嚟嘅。咁我哋亦都因為咁，我哋學科亦都去加速去更加貼近而家 technology。麻煩大家等等先。頭先支咪收到好似大家聽到窒窒下咁樣，所以我轉另一支咪睇下會好啲。OK，唔好意思。OK，咁好啦，咁我哋而家關於大家
誒、大家都知道輝達嘅Jensen Huang，佢而家係其中一位領頭人物啦。領頭人物，大家可能喺20年之前嘅時候，大家唔知佢係邊個。當時我淨係識，我嗰陣時玩電腦嘅時候都有買佢嘅顯示卡，但係嗰陣時嘅顯示卡嘅用途同而家嘅顯示卡用途係唔一樣嘅。以前真係拎嚟顯示嘅，而家係拎嚟做計算嘅。而家係咁，所以係有咗唔同啦。咁佢好 emphasize 而家係物理 AI。OK， 物理同埋 AI 之間嘅一啲嘅關聯，咁所以嚟講嘅話咧，physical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佢係關聯翻呢個關於機械同埋一啲嘅真實世界嘅情況。OK， 嗱簡單嚟講，而家大家我估同學或者家長都可能有用到 AI 嘅，大家用嘅 AI 點樣用？prompt，OK， 打一段嘢入去，俾個 file 上去，俾佢做 OK， 跟住你叫佢可能同我幫我整翻個 PPT 出嚟做 presentation。OK， 我哋可能做嘢嘅，可能都係整個 PPT 出嚟，都係做 presentation。但係大家諗下，而家嘅 AI 嘅話，同真實同我哋真係想像中嘅人工智能，其實仲有一大段距離嘅。你可唔可以叫到個機械人嚟同佢講，幫我攞杯凍奶茶俾我？大家諗緊喺科幻小説嚟講係可以嘅，幫我攞杯嘢落，我要凍奶茶，唔係要熱奶茶喎。即係話佢要識得分第一件事，佢要知道嗰件樣係奶茶，仲要知道佢係熱定凍。其實係中間有好多嘅唔同嘅 detector， 唔同嘅嘢去分析到嗰杯叫奶茶 detect 到佢係冷定係熱，係咪？我哋人嘅話就摸落去見到有冰嘅，我知道應該 assume 佢 equilibrium 嘅話係0度，即係凍係相對凍嘅。OK， 見到有冒煙嘅，我係知道應該相對比較熱嘅，係咪？咁呢個所以就係Jensen Huang佢講嘅一啲希望做到嘅 AI 嘅嘢。咁我哋借呢個時，我估可能唔係每一位都有睇過呢個 video， 我哋睇睇。我哋唔係睇呢個啊，呢個係。The world needs robots. The technology of building general humanoid robots, which is going to be the most useful, of course, because we build the world around ourselves. That technology is incredibly hard to do. But for the very first time, with transformers and these large language models and the breakthroughs that we're seeing with foundation models, we finally have the technology necessary, we think, to be able to make a real contribution in this area. Jensen, you led NVIDIA through gaming and so many AI breakthroughs. Which emerging technology do you see or think will be the most impactful for us over the next decade? When you take a step back and ask yourself, what would happen if we could scale intelligence, building robotics, the things that we're working on? OK， 好 ，so 嗱所以呢度因為個 video 太長啦，大家如果有興趣翻去可以揾翻呢段 video 問。大家見到 Jensen Huang 佢都係咁講，我哋 building 一個 robotics 其實同我頭先講嘅嘢係好接近嘅嘢。點樣可以真實地去做到一個好似我哋喺 science fiction 入邊見到嗰啲嘅 robot、AI robot， 你叫佢過嚟，佢識得過嚟，唔使慢慢俾指令佢，你已經預設定啲指令佢。而家大家用緊嘅好多嘅 AI 其實都係一啲 large language model 嚟嘅。OK， 咁之後，所以我哋嚟到呢個時段啦。咁我哋喺之前喺世界金融論壇嘅時候咧，世界經濟論壇嘅時候咧，喺2025嘅時候咧，估計咧我哋需求嘅一啲嘅人才相對嚟講嘅要求咧，其實大家見到其實 AI 同 information processing 嘅 technology 啊 robot 呢啲其實都好大量。另外去到啦，大家見到另外一啲咧，關於energy generation 啦、storage 啦、我哋儲能啦，我估大家而家我同你講，你而家冇咗部電話，一日唔用，大家會想像到係咩世界咧？咪就係大家都唔知點算好咯。可能同學嘅嚟理工嘅都唔識點樣嚟，可能因為佢都係靠 Google 咁嚟嘅，係咪？咁相對嚟講嘅話 ，energy 即係冇電，咁簡單嚟講，我哋會有啲 energy。其實大家諗下，我哋叉電其實都係將我哋有嘅電能儲咗落去我哋個電池，做一啲嘅化學能量，去再轉換翻做電能出嚟。其實一啲 energy storage 啦、新材料同埋一啲嘅 composite 啦，呢啲咁我哋要調入啲新嘅材料。咁大家諗下，我哋而家成日都話要調入一啲新嘅材料做咩啊？有好多時可能係做一啲晶片上嘅嘢啦，可能做一啲嘅 battery 或者能量方面嘅嘢都會有。咁呢啲都係一啲我哋都係
好多佢哋覺得係呢啲嘅科技係 driven。咁所以嚟講嘅話，另外一啲嘅 skills，我哋而家嘅大學生，我哋希望我哋準備出到嚟嘅時候會有嘅咧，係創新啦，一啲創業嘅或者 leadership 嘅技巧啦，領導嘅技巧啦，有一啲嘅 analytical thinking 啦，一啲嘅 complex 嘅 problem solving skill 啦，creativity 啊，呢啲其實好多都係我哋希望我哋而家 training 出嚟嘅同學有嘅。咁有啲人就話problem solving 嘅話，簡單嘅 problem solving 咧唔使你做啦，AI 幫你做咗㗎啦，因為已經。所以如果你諗下，如果你都係我哋仲係停留喺一個普通簡單嘅 problem solving 嘅時候，即係話你會俾 AI 取代咗你。咁你覺得之後未來同學你哋仲有好多年嘅時間去喺個社會度嘅時候，就好容易好早就已經俾人取代咗。所以呢個亦都當然啦，我哋亦都好 emphasize 一個 self learning， 喺大學其中一樣嘢係 self learning， 你要自己 self motivate 去做一樣嘢。咁當然啦，咁呢啲其實一啲當然啦係同其他人溝通上啊、創新上都有需要啦。咁啊，所以AI 咁有好多同學或者家長都會有個問題，物理同 AI 好似唔拉更喎，好似有啲人覺得係。咁到底有啲乜嘢係相關咧？咁我哋睇一睇我哋副系主任胡家亮佢嘅呢個。有咩分別咧？其實危疾保咧同自願醫保咧係好大分別㗎。醫療保喂 Siri， 今日幾多度啊？今日嘅最高氣溫係32度，最低氣溫係29度。人工智能就係透過製作電腦程式嚟呈現人類智慧嘅一個技術。你未必估得到，人工智能同物理學嘅關係係非常密切嘅。基本上係互相幫助大家嘅發展。喂 Siri， 佢係邊個？到底物理喺 AI 嘅幫助下，可以點樣有新嘅發展同突破？ AI 能夠幫助物理嘅研究進行大規模嘅計算同埋預測，從而能夠省去一啲嘅實驗嘅資源啦同埋時間。譬如一啲嘅儲能裝置嘅製造係需要特定嘅材料，但係材料咁多，我哋點樣去揀？利用人工智能，首先喺指定嘅範圍裏邊進行篩選，然之後先至進行實驗嘅研究，就能夠加快咗研究嘅速度咯，亦都減低咗製作嘅成本。喺工業生產嘅過程，都需要檢測產品或者機器唔同嘅物理數值，去估算工業生產嘅結果，或者係點樣調整機器嘅數值，先至可以達到最好嘅生產效率同埋結果。將檢測到嘅物理數據利用 AI 加以分析，就可以令到整個生產流程更快速咁樣自動調整，提升生產嘅速度，慳翻好多人力同時間。聽落好似得 AI 幫助物理咁，但其實如果要更準確同埋有效咁利用 AI 幫我哋工作嘅話，就要靠物理幫 AI 收集更高質素嘅數據。一個好嘅人工智能系統係需要有高質素嘅實時數據收集先至得，就好似天氣預測嘅 AI 咁樣。如果收集翻嚟嘅天氣數據，譬如溫度、濕度係唔準確嘅話，就算你設計得幾好嘅 AI， 計算得幾咁快，佢都係唔會幫你預測得到準確嘅天氣狀況。物理學就係要諗到底要用乜嘢嘅原理，同埋用乜嘢嘅實驗流程去收集實時嘅數據，先至係最精確，先至可以令到 AI 計出嚟嘅結果係有效嘅。物理就好似同 AI 提供咗更好嘅眼、耳、口、鼻，接收清晰嘅信息，令到 AI 唔會做出錯誤嘅決定。好多時我哋生活中用到 AI 嘅時候，都會忽略咗 AI 其實係要由真實世界收集信息先可以運作。而好似 Dr. Leung 就會喺課堂上教你認識點樣可以用物理將現實世界嘅現象同人工智能嘅數據拉上關係。物理可以幫我哋了解到唔同機件嘅特性同埋極限，就好似幫唔同嘅部件寫本說明書咁。然之後工程師就會根據好似 Dr. Leung 佢哋嘅指引嚟研發出更加多嘅人工智能。喂 Siri， 幫我多謝教授。講呢啲。OK， 咁啊，呢個係一個個 video 係關於俾大家有少少認知關於
物理同 AI， 咁有個 video 講好過我講嘅。咁啊，有我哋嘅同事講。咁啊，大家見到嗱我估可能有家長，尤其是家長會多啲，可能揸Tesla 嘅車。Tesla 咁大家入邊有個系統 detect 側邊有啲咩車，大家想象一下，你係真係見到有架車喺側邊度過，咁點解佢會知道有架車喺側邊度過？你唔係望住佢，其實就係靠一啲嘅傳感器知道有架車。咁如果你諗下，想象個傳感器壞嘅，咁即係話你唔知道根本係壞嘅，佢可能 detect 嘅位置係錯誤，或者 detect 嘅嘢係錯誤嘅時候咧，咁佢就俾咗個錯誤嘅信息俾個系統，佢就會做出一啲錯誤嘅決定，幫你做咗錯誤嘅決定。咁仲有一樣嘢就係 AI 其實係要經過 training 嘅。OK， 唔係你話一開始就識得用嘅。想問下各位同學或者各位家長，幾年之前大家上網嘅時候，有冇發覺成日去到啲網站，成日都話要認證你係咪 human， 係咪成日幫手篤嘢嘅？篤呢個係咪紅綠燈？呢個係咪車嚟嘅？有冇做過啊？有做過啊！多謝大家 Google， 多謝大家。點解咧？大家做咗佢嘅免費勞工。點解？因為呢一樣嘢其實就係幫佢話俾你聽 email recognition 之前，其實係我哋要話俾佢聽，呢一個就係紅綠燈。佢就借咗大家嘅手去幫佢做呢件事。OK， 即係你話俾人哋聽，呢隻係貓，你要首先話俾佢聽，你話咗俾佢聽好多次，呢隻係貓，佢有唔同嘅圖像，話俾佢聽係貓，佢先至認到呢個嘅 feature 嘅嘢就係貓啦。佢唔係一開始知嘅喎。OK， 咁即係話簡單嚟講，佢係不斷收集緊啲數據，然後用之前嘅一啲已知嘅數據去做比配，然後再 train 個 model 出嚟。所以 AI 其實係一個 modeling， 係一啲computing 一啲 modeling， 但係佢需要一啲真實嘅數據去支援佢嘅。咁如果佢收集翻嚟嘅，好似頭先阿 Bob 咁講，翻嚟嘅數據係錯嘅、唔啱嘅，正因為咁樣，你個 AI train 出嚟個 model 咧，都係會係錯嘅。OK， 咁我哋更加會去銜接呢個物理同 AI 之間嘅關係啦。咁我哋亦都有一啲嘅learning system 啊。有啲 AI 嘅 mission interview 啦，咁我哋有個華為PolyU 同華為嘅join lab 啦，關於 AI 嘅 lab 嚟嘅。咁我哋亦都有啲Dbot 嘅一啲嘅robotic arms 啊，或者一啲我哋嘅其中一個Bob查陽，佢係我哋嘅associate dean， 我哋嘅副院長。咁佢嘅研究係關於retina light 嘅一個 smart sensor。咁佢而家係啱啱攞咗一個教程學嘅一個，將我哋研究同呢個產業嘅一個關聯嘅一個大嘅 project， 係上到成億嘅喺度。咁所以係一個好大嘅 project。所以大家見到呢個正係一啲我哋而家做緊嘅嘢。咁講翻我哋呢個 program 啦。咁我哋呢個 program 咧 full time 4年，134個學分。先佢要收完134個學分，佢先叫畢業。學分呢樣嘢嘅話，每一個program 佢哋個要求收嘅學分係唔一樣嘅。我哋呢個學分，我哋呢個 program 係134個學分。咁入邊包括咗GUR 嘅意思即係 General University Requirement， 即係簡單嚟講，成個理工大學所有嘅學生如果想畢業，呢一部分佢哋一定要完成。另外一個就係 DSR Subject Disciplinary， 即係話我哋呢個專業嘅一個嘅要求嘅一啲嘅科目，同埋我哋有相關，因為我哋有個 secondary major 嘅，咁所以佢相關要求啦。咁呢度有我哋睇，如果 DSE 嘅同學咧，我哋睇 Best 5嘅，咁有啲嘅 subject 咧，佢係有preferred subject 啦，呢啲係會有最高嘅加成嘅，成個 rating 係重啲嘅，喺最後入嚟計算你嗰個 DSE 分數。去乘咗一個倍數先，去個加成之後，先至加埋一齊，然後再根據嗰個嘅分數而排列你入嚟嘅次序嘅。好，睇下先，我睇下呢度 ，OK， 唔好意思啊。好，咁啊喺呢度嚟講嘅話咧，我哋係會主修嘅話咧，我哋主修71個學分。如果你選擇 AIDA 嘅話，如果你選擇 IE 嘅做副主修嘅話咧，就係74個學分，大概70幾個學分度啦。咁大家會見到嘅話咧，副主修喺我讀書嘅年代咧，可能好多家長都係差唔多，或者你比我更加年長少少。我哋嗰時就係得 major、double major 完。咁咧後尾咧就會有多少少跟翻美制嘅話，就多咗 minor、
副修。咁咧，大家話副修同而家我講話，我同大家講嘅唔係副修 AI 喎，係副主修 AI，有咩分別咧？大家睇下呢度就知啦。最主要咧就係個學分嘅分別。喺理工嚟講嘅一個 subject， 大概你上一個 semester 13個星期，每個星期上3個鐘頭嘅堂，你考完試咧過咗嘅話，你就會拎到3個學分。OK， 咁大家如果睇下依度嘅話，大概18個學分，即係話6科，副修就係6科。大家如果睇翻副主修係啱啱 double。大家亦都可以睇到，大概副主修咧，大概就係我哋嘅主修嘅1半嘅學分。副修咧就係大概我哋主修嘅1/4個學分。OK， 所以我哋副主修同副修係唔同嘅，你係學多好多嘢嘅，你要學多6科嘢嘅，係啦。咁除咗呢個之外啦，咁我哋亦都有，如果 AI 嘅話，我哋有啲 General University Requirement 啦，咁呢個我就唔多講，因為呢個係理工大學所有學科都係需要走嘅。咁我哋有啲關於 disciplinary 嘅，即係我哋主修我哋嘅專業物理嘅，關於 mechanics and robotics 啦。咁大家都見到頭先 AI 機械人，咁我 AI 我都要學咗 mechanics， 咁我估好多同學有修物理而家都學過 mechanics 嘅。但係你哋學嘅 mechanics 之後會再學深啲嘅 mechanics， 然後再點樣關聯佢同 AI 有啲關聯。OK，robotics、semiconductor and intelligent devices。咁呢個 semicon 半導體，咁大家都知道啦，晶片其實就係半導體。OK， 佢點樣整出嚟啊？或者一啲嘅 scientific instrumentation 啊，automation。咁大家頭先我都關聯翻，我頭先講話，我哋要實驗數據，咁我哋要做一啲嘅實驗，咁我哋要知道我哋個實驗，我哋個 instrument 佢個極限係幾多，先要知道。一樣嘢可能大家可能會日常生活都見到嘅，可能女仔會容易啲，之後可能整蛋糕，唔知大家有冇整過蛋糕？涼麵粉、涼糖，咁你買個磅咧，可以係精度係1 gram、0.1 gram 定係0.01 gram。咁可能你要求嘅時候，大家會話可能你個 recipe 係要3.5 gram 嘅糖，但係你買翻嚟個磅係個精度得1 gram 嘅啫，你永遠都唔會量得到3.5 gram 出嚟。你一係量到3 gram， 一係就量到4 gram。你唔可以話加多少少，咁就叫3.5 gram。喺科學嚟講咧 ，science 嚟講係唔得嘅，因為呢個唔係一個準確嘅 measurement。所以你就要你知道你個實驗，你知道你嗰個嘅 instrument 個極限，去量到幾多嘢係好重要嘅。所以我哋亦都要教識我哋學生，你既然之後要做一啲實驗嘅時候，你亦都要有一個基礎呢啲嘅認知。咁一啲嘅sensing 嘅 system 啦 ，quantum mechanics， 咁當然喺依家嚟講，好多同學都喺物理 major 嚟講，一定都要知道啦。咁另外一啲係關於AIDA 關於 AI 嘅AI 啦，一啲 data structure 啦，一啲 machine learning 啊，或者一啲關於 neural networking 嘅一啲相關嘅科目都會有嘅。另外就關於IE 即係innovation and entrepreneurship， 咁其實簡單嚟講咧，就係教你創業。創業嘅話，簡單嚟講就係 business 商科嘅嘢。OK， 咁我哋而家大家都見到啦，而家嘅上市公司以美股嚟計嘅話咧，上市公司龍頭嗰啲全部都係科技公司嚟嘅，你見唔到啲其他公司噶啦。即係話簡單嚟講，如果你想話創業，你想做科技嘅嘢，你除咗要有商業嘅頭腦之外，你都要識科技嘅嘢，先至可以幫你同到其他人傾嘅。如果唔係，大家傾唔埋嘅。OK， 所以點解我哋亦都有一個咁樣嘅選擇俾同學？係啦，呢啲就係一啲 tech 嘅 largest tech 嘅 company 啦。咁大家見到都係頭嗰幾間大家都好熟悉㗎啦。Nvidia 啦、Microsoft 啦、Apple 啦、Alphabet 啦、Amazon 呢啲 Meta 都係大家都好熟悉嘅一啲嘅公司啦。咁startup 喺香港嚟講，其實亦都多咗好多啦。咁startup 亦都係好多唔同嘅 range， 但係有好多部分咧，其實你見到好多，其實佢哋都相關於係關於 information 啊、data analytics 啊、一啲 sustainability 嘅 technology 或者 green technology 啦。好，咁所以喺呢度嚟講咧 ，IE 嗰邊咧就會變成咗一啲係 management 啊、一啲 creativity 啊、innovation 嘅一啲 business 嘅相關嘅比較多啲嘅，對比 AI 嗰邊嚟講嘅話。好啦，咁講一講我哋個 study pathway 咧，我哋嘅 study pathway 其實就係喺大家經過唔同嘅curriculum 啦，DSE 高考
IB、GCA level 或者其他嘅qualification 啦。咁如果入到嚟第一年嘅時候咧，係一個 common year 嚟嘅。咁 common year 嘅時候，大家同學會喺第一年第2個 semester， 我哋就會俾個 email 大家去 indicate 你想讀邊個副主修啊？你想讀 AI 嗰邊啦，定係 IE 嗰邊？咁你要喺嗰個 semester 完結之前話俾我哋聽 finalize。咁我哋喺呢度嘅話咧，跟住第2年佢就會根據你個意願去做噶啦。咁我哋咧係 low quota limit， 即係我哋唔會話限制咗得80%嘅同學可以讀 AI 或者60%，我哋冇嘅。所有同學一齊去晒讀 AI 又得，全部讀晒 IE 都得，係完全係同學嘅選擇。但係你唔可唯一一個選擇唔得咧，就係你唔讀係唔得嘅，你一定要選擇 AI 其中一個。OK， 因為我哋係一定有個 secondary major， 因為我哋要有一個強嘅同 physics 同 AI 中間，或者我哋呢個學科之間有個強嘅連結。我係因為覺得學生嚟緊嘅時間係需要呢啲嘅技能嘅。OK， 咁我哋都有提供scholarship 啦。如果係DSE 有呢度嘅 scholarship 啦。咁當然如果你係其他嘅 curriculum 嘅話，我哋會有其他嘅 scholarship 嘅。咁亦都會有啲係我哋有 work integrated education 啦。簡單嚟講，喺理工大學嘅話，我哋同學一定要做 internship 嘅，係一個畢業嘅要求嚟嘅，所有嘅人都要去做。咁只不過個時數關係係有唔同嘅啫。OK， 每一個subject 佢哋大家設定嘅時數係唔一樣嘅。咁我哋啲同學可能去唔同嘅地方去做啦。咁你可以喺 local 度做又得 ，overseas 去做亦都得。咁呢度係啲一個金融論壇，國際世界金融論壇嗰陣時，經濟論壇嗰陣時講嘅一啲嘅 job 啦。咁喺25年嘅時候，即係今年應該最多啦。咁要等佢再出新嘅報告，睇下嚟緊個趨勢會係點樣樣。咁我估個趨勢都係差唔多㗎啦。咁career aspect 咁好多同學會或者家長都會擔心，讀完有冇個工作範疇係點？因為其實好老實講喺大學入邊，除非你係去一啲 specific 嘅discipline 嘅專業攞牌嘅，記住嗰啲攞牌未必一定係有啲牌係佢話俾你聽攞到，但未必最後未必一定係真係攞到嘅。咁除非你係完全係攞牌嘅，例如可能好多同學都知道理大三寶、物理治療、放射治療、職業治療，跟住仲有視光nursing呢啲，佢哋因為關於佢哋得係嗰個牌，佢個牌唔做嗰樣嘢，其實都唔知做乜好，所以佢哋一定係做嗰樣噶啦。咁當然大家亦都知道佢哋嗰個嘅 salary 相對係比較高，亦都係事實嚟嘅，因為嗰個牌嘅關係。咁其他大部分我估大學嘅學科咧，佢哋都唔會講俾你聽，佢一定係做邊一樣嘢噶啦。咁所以比較diversify同學畢業生去做嘅嘢咧，可以係好唔一樣嘅。咁可以有啲係走去做 tech 相關嘅嘢啦，關於data scientist AI 相關嘅嘢啦。咁亦都有啲係做咗去做 finance 相關嘅嘢啦。咁去 industry 亦都係其中一部分嚟嘅，做一啲嘅product engineer 或者一啲嘅 consultants 咁R&D 咁其實我哋因為頭先我哋 AP 個喺成個 PolyU 嚟講咧，其實喺上一次嘅 RA， 即係我哋每6年要做一次對全港大學每一個嘅學系佢哋嘅研究做一次評估嘅，睇下佢嘅研究能力有幾強。其實我哋應用物理系喺全個理工大學嚟講，上一次2020年嘅時候，我哋喺全個理工大學嚟講係排第1嘅研究能力。所以研究得好，自然就會有多啲獎勵。獎勵係咩咧？就俾多啲資源你。所以我哋呢個嚟講嘅咧，我哋因為有多啲資源，我哋就可以請到我哋嘅同學做一啲嘅student research assistant。主要都係summer嘅時候做，即係啱啱過去啲summer嘅時候，去當埋做一個 internship。咁其實更加容易俾同學咧預先早啲去了解咩叫科研，係咪啱佢。所以我哋都有更加多資源係去 recruit 到，或者去有更加多嘅資源去有呢個 PhD 啦，或者 MPhil 嘅postgraduate。咁所以亦都幾多嘅同學可能會走咗去 R&D 相關，因為佢哋做完咗科研之後，佢哋對嗰邊有興趣，或者繼續讀postgrad。咁另外啦，education related 當然你去做老師當然係
其中一樣，大家淨係好多同學淨係諗到係做老師，其實唔單止係咁樣樣嘅，老師係其中一樣嚟嘅啫。咁亦都有啲人咧係會去咗做medical service related 嘅嘢嘅。咁其實可以做 medical physicist 啦、lab manager 啦、一啲嘅 qualitative 嘅 researcher。咁 medical physicist， 咁我睇下，咁我陣先再講 medical physicist。咁我哋個 average salary 啱啱上一年出嘅就大概 20K，OK， 大概 20K。咁啱啱有一個就係話，我哋有個，因為我哋有個 fast track 嘅，就係去 clinical medical physics professional。咁係一個一啲比較優秀嘅同學咧，佢哋可以選擇咧喺佢哋第3年或者第4年嘅時候，選到一啲係 master level 嘅 subject。咁呢啲 master level 嘅 subject 咧，其實咧係關於個 MSc， 即係 Master in Science in Medical Physics 嘅一個 scheme 嚟嘅。咁大家簡單嚟講 Toastmaster 簡單嚟講，你要俾錢讀 ，OK， 計每個學分幾多錢。咁而家好似6000幾蚊。咁即係簡單嚟講咧，3個 credit 嘅話，大概2萬蚊 ，roughly 咁講啦，2萬蚊一科。咁3科嘅話，佢最多可以揀3科。咁即係話咧，如果你真係揀咗呢3科讀完，你繼續去讀呢個 master 嘅話咧，你就慳咗3科嘅錢。咁即係慳咗6萬。咁有啲我估家長會比較想了解多啲，因為同學可能未諗到咁遠住。咁 medical physics 有冇人聽過係咩㗎？放射治療，very good。有冇家長聽過呢個咧？喺嗱，主要大家見到咧係喺邊度見到咧？兩個地方，主要兩個地方見到，一係政府嘅 DH， 即係衛生署物理學家，全港得20幾個嘅啫。另外一個多啲機會見到嘅醫院，頭先好似頭先呢位嘅嘉賓有提過啦，放射學嘅嘢。其實 medical physics 咧係一個好專業嘅一個學科嚟嘅。咁入到去咧有一個，首先入到去佢要行一個 scheme 叫 resident scheme。如果你係入去 HA， 即係醫管局，或者如果你入去私家醫院，即係可能養和啊、法國啊呢啲醫院嘅，佢哋都有佢哋嘅物理學家嘅 scheme 嘅。咁跟住咧，佢哋考完咗之後咧，過咗考試咧，佢哋就會變成一個物理學家。咁物理學家有啲咩做？其實佢哋就係制定一啲嘅安全措施，同埋做一啲嘅 planning， 對於一個放射學嘅一啲嘅 planning。講個容易啲嘅 example， 可能大家都聽過甲狀腺有事，可能佢要照甲狀腺。咁去照甲狀腺嘅時候，你入醫院做啲咩？你要食 iodine 131、碘131放射嘅，有放射性嘅，跟住你就用個 pop 去照，去剔到幾多坑。簡單嚟講，你想象下，你食咗啲放射嘢，如果你成個身你俾你周圍走，即係話你係一個移動嘅放射輻射源，周圍射人哋 ，OK？ 你覺得咁樣可唔可以容許咧？梗係唔容許，你都唔想有個人喺隔離不斷有啲放射線射你啦。所以咧，多數做呢樣嘢嘅時候咧，佢哋係要留喺醫院度做，喺一間獨立 isolate 嘅房，去到呢啲 patient 喺入邊度住，即係留院嘅。出院之前，我哋要量度佢嘅放射量係咪低過一個水平，先至俾佢出院嘅。如果唔低過嘅，請你繼續留喺度。OK， 可能飲多啲水，咁遲啲時間，因為放射嘅都係講緊 distance、time 同埋 shielding。OK， 咁咧佢哋去量度，俾唔俾你出院嗰個咧係邊個咧？唔係醫生，唔係放射治療技師，係物理學家。佢量度咗覺得你係安全嘅，先俾你走。如果唔係嘅，請你留多一啲時間。亦都佢哋會制定一啲嘅 planning。大家知道可能腫瘤，如果大家真係唔好彩有腫瘤嘅時候，可能腫瘤科醫生佢哋會建議做一啲嘅唔同嘅治療。其中一個大家都聽過電療，即係用 radiation 去射佢高能量嘅放射線射落去 X-ray 嚟嘅。咁係咪嗰啲 X-ray 係咪亂咁射咧？前面射、左邊射定右邊射咧？邊個角度射？射幾多咧？咁佢哋俗稱有個名字咧，就叫打 pan。咁打 pan 咧，好似同學打機一樣。因為咧，如果呢啲放射線一個高能量嘅打到某一啲嘅地方咧，你係損毀咗佢嘅時候咧，係影響好大嘅。例如咁講，打到你大動脈，咁即係會死嘅，因為你燒斷咗啊嘛。咁即係唔得啦，唔可以經過嗰啲位，你唔可以經過食道啦。所以佢哋好多嘅考慮，呢啲咧佢哋要做呢啲嘢嘅，都係要做 planning。當然打嗰陣時咧，制定好啦，跟住咧就交俾
呢個放射治療技師去幫手做打啦。咁佢哋亦都要測試嗰啲系統係咪正常啦。所以呢個係一個專業嘅一個嘅學科嚟。咁可以講俾大家聽，一個用政府嚟計，政府比較少啲啦。政府得廿幾位嘅物理學家，物理學家佢哋個人工起薪點咧係同 AO 一樣。OK， 同學可能唔知乜嘢係 AO， 翻去問下爹哋媽咪。政府 AO 行政一個 administrative officer， 佢哋個即係大家都話做仕途入政府做仕途嘅時候，首先係 AO 係最低層，慢慢升上去嘅。佢嘅起薪點係 AO 一樣，所以係一個高相對高，所以佢嘅要求都係高嘅。喺醫院度亦都係要求佢自單度一定要讀咗一個 master in medical physics 先至係最低要求。或者 master in 其他 related 嘅 subject， 所以如果同學係做得讀得係有興趣喺相關行業發展嘅話咧，可以考慮到。咁我哋 department 之前都有一啲嘅畢業生咧，佢哋係入咗去HK 度做嘅。咁啊，依度啦，講翻如果 DSE 嘅同學上一年個啱啱嗰個嘅 average 就係20.9，升咗少少。咁而係 core subject 啦，我哋計 core 啦，咁啊兩個 elective 啦，咁個 elective 可以包括 M1、M2 嘅。好，因為頭先咧有一個好細嘅 slide 咧，我跳咗嗰度嘅，因為咧嗰個就個 preferred subject 太細啦，所以我就走咗嚟呢一度。其實大家見到所有 business science related 嘅 business related 嘅 information 一啲 technology related 嘅科目咧，都係會有最大加成嘅，最大嘅 rating。OK， 所以我估在座有興趣嘅同學，可能你哋讀嘅科都好大機會會喺呢啲有加成嘅科目嗰度噶啦。OK， 除非你係讀geography 或者 history 就唔喺呢度。OK， 咁啊一啲如果你係其他嘅 curriculum 啦，咁啊亦都係會有我哋有唔同嘅要求啦，有A level 啊、IB 啊，或者一啲嘅其他national 或者 regional 嘅 qualification 啦。咁我呢度就唔多講啦。OK， 咁啊 language requirement 咧，其實就係一啲 for 其他 curriculum 嘅同學。咁啊當然啦，如果你係 DSE 嘅同學嘅話咧，就你英文有3咪就係 fulfill 咗個英文嘅要求咯。OK， 咁啊 requirement 咁啊 prerequisite subject 啦 ，JE 嘅 prerequisite subject 呢啲係 JE 嘅 for 高考嘅內地高考同學嘅，呢個係咁啊英文啦、science 啦、physics 啦、math 啦，咁啊係啦。好，咁啊喺呢度嘅話，呢度就係總結我哋呢個嘅talk啦。咁啊，大家如果想了解多啲我哋嘅課程咧，可以去到我哋嘅 program website 啦。咁亦都可以經過唔同嘅社交嘅途徑啦，Facebook 啦、Instagram 啦、小紅書啦、Instagram 啦，可以揾到我哋。咁啊亦都可以揾到YouTube 都揾到我哋嘅，因為 YouTube 我哋會講一啲之前physics 嘅一啲題目。即係 MC 嘅一啲難嘅題目，我哋會有啲嘅解説喺個嘅 video 喺嗰度嘅。咁如果大家同學今年嚟緊考 DSE 嘅話咧，喺考之前一段時間就好睇啦，唔好臨考之前睇啦。OK， 咁啊，我嘅講解係到咁多啦，多謝各位。